各位聽眾大家好啊！又歡迎嚟到乾坤一開龍哥道嘅時候啦。喺未我哋接受呢位嘉賓訪問之前咧，梗係要賣下告白啦。如果喜歡呢條片嘅你咧，就點讚、留言，仲要分享出去啊！多多支持捧場呢位神秘嘉賓啊！唉，阿咩哥你好啊！聽講你有啲故事同我哋啲聽眾分享下係嘛？好啦。咁有乜嘢奇異啊，或者靈異啊，或者特別嘅事件想同我哋啲聽眾分享下咧？咁其實喺度咧，多謝阿龍哥先，又多謝我，即係基本開多謝你幫手咧，即係解決咗個問題先。咁其實件事咧就係喺呢個若干年前2019年啦開始咧，咁就直至到而家啦。咁佢又每況日下啦。咁當其時我係住村屋㗎，我唔知道咁多嘢啦咁樣。咁直至到咧，我就搬到我自己2020年嘅時候咧，搬咗間新屋啦。咁搬到新屋嘅時候咧，咁我就發現咗咧，就開始越嚟越差，越嚟越差，包括身體啦，包括經濟啦，包括屋企啦，係啦，脾氣啦咁樣。講重點啊嘛。個重點啦係啊。咁咧跟住然後咧有一日咧，咁我病緊啦咁樣。咁啊嗰日就太太都喺屋企，咁個仔都喺屋企啦，兩個仔喺屋企啦，同埋啲動物咁樣。咁其實呢件事咧，我都有講過，俾某電視台講過嘅。咁呢件事，咁我唔講，我唔賣關子啦。個關子而家講緊龍哥嘛，係咪？咁我八卦想聽喎。咁容後再講啦。咁而家講緊龍哥啊嘛，係啊，冇錯。咁跟住然後咧，咁我就話過就話見到咁嗰陣時係晏晝嘅2點零鐘啦。咁連續其實由2020年到而家啦，我搬走咗啦。其實搬走咗1年。咁其實過程當中咧，就嗰位小姐咧，其實本身我買咗層樓嘅。嗰位小姐咧就喺晏晝嘅2點鐘啦，嗰陣時係放假嘅。佢突然間咧喺我屋企出現咗。咁咧佢喺屋企出現咗嘅時候，因為我當其時屋企有屋企人咧，就坐咗喺個屋企嘅中間。咁我就坐咗喺 sofa 同兩個仔同埋啲動物當其時。咁嗰陣時咧就晏晝嚟嘅，咁佢喺因為我屋企係對流窗嚟嘅，佢喺我哋左邊咧個窗度咧就着咗一件白色嘅衫，冬菇頭，咁跟住然後咧就下身透明嘅，咁一路咧小姐即係嗰啲嘢。即係我以為你嗰位美嗰個靈魂啦，我直稱叫，咁由我左邊即係靈體啦，係靈體啦，由左邊就行到我太太嘅同埋屋企人嘅中間嘅側邊。停咗喺度嘅，其實擺到明係俾我睇嘅。哇！咁多人驚？係真係好多人驚嘅。係咪識得你啊？我唔識佢嘅。咁咧，咁我嗰次係第一次見佢嘅。咁跟住然後咧，仲有啊？係啊。咁跟住然後咧，佢就停咗喺度啦。咁我就睇緊電視嘅，當時同個仔。咁我太太同另一個成員咧就喺度一個就彈緊琴，一個就喺度睇緊電視咁樣。咁佢就停咗之後咧，大概我相信係5分鐘到一樣。咁耐？係。咁我以為佢做乜嘢企咗喺度啦咁樣。咁你唔驚㗎嗰一刻？其實係驚嘅，但係冇得驚咯，因為我一家之主嚟㗎嘛。但係你可以扮睇唔到嘅。係啦，咁我擺到明佢係俾我睇㗎啦。咁我停咗之後咧，咁我喺度諗點解會咁嘅咁樣？因為數咗咁多個家庭成員齊晒，咁冇理由多咗個人嘅咁樣。佢就穿透咗。會唔會係二奶啊？唔會，因為二奶喺另外一間屋嘅。咁咧穿透咗，唔係透明㗎嘛，二奶不嬲都透明嘅，肯定。佢最勁嘅係穿透咗我兩個屋企成員嘅身體。哇！跟住再向住我右邊個露台個窗咧就走咗。哇！真係好。咁當其時我已經肯定咗佢唔係一個人先，冇理由穿透咗一個人嘅身體嘅可以咁。可能大位高柏飛嘅老友。係啦，咁直至到咧隔咗幾個月幾個禮拜到啦，咁佢又出現咧。今次咧又係放假嚟嘅，咁啊4點零鐘啦，佢又突然間出現，但係今次嘅出現咧就唔係淨係俾我見到佢，佢係純粹同我喺度 connect， 即係傾偈，但係我啲屋企人睇唔到嘅，佢就同我講就話我喺度住嘅，即係你接收到，係我喺度住嘅， contact 到，點解你唔搬？咁我就話即係我同佢 connect 兩個喺度，咁我就話。但係你脾都好勁㗎，你梗係掉翻佢啦。咁我未斯文人嚟㗎嘛，咁佢係女仔嚟㗎嘛。脾氣還脾氣，係啊，斯文還斯即係文。嗰一剎那未摸到佢底啊嘛，應間俾佢反我唔得㗎嘛，咁我了解下先。因為嗰時你未識我啊嘛，把口冇咁粗嘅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咁跟住然後咧，我就同佢講，我就話呢間屋我買嘅，我燒咗陰契，我又擺咗4角，我又擺咗神，我又有神位喺度，乜嘢神位都有，做先之後做晒啦，整翻晒。即係嗰啲係門面功夫嚟，封埋屋啦，係啊，冇錯。即係我以為佢唔會出現啦咁樣，
咁跟住後即係你自己做，一係揾師傅。我揾師傅，我冇咁勁，我揾師傅。師傅唔好開名，你個師傅。係啦，揾師傅啦，即係坊間有啲出名，有啲唔出名啦。係啱。咁啊幫手啦。唔係啊，坊間唔係講出名唔出名，睇佢有冇本事嘅。啊。出名唔係代表有本事，唔出名唔係代表冇本事。所以咧，你哋呢啲思維咧係有啲錯嘅，以為出名就一定。事後我覺得佢工價仲未得嘅。唔係咁，可能一山還有一山高啫。嗰一剎那覺得佢得啦嚇，咁跟住然後咧，因為俾咗錢啊嘛，梗係覺得冇錯。咁我同佢講咗，我就話呢間屋係我嘅，我就做晒所有手續㗎啦。點解你嚟搞我咁樣？咁佢就同我講，佢係陀地嚟嘅。啱，即係佢喺呢度住開。即係總之喺呢個屋苑未起嘅時候，佢喺度陀地，即係原居民啦，俗稱叫。咁我就同佢表達啦，我就話你唔好搞我。總之我就俾晒錢㗎啦，我係正常人嚟嘅。你要搞就落翻下邊咧，同下邊嘅人講 ，OK。總之我做晒我手續嘅嘢啦，你唔好再搞我咁。咁牛彈琴嘅啫喎。係啦，咁佢就話即係總之你要搬咁樣，咁我唔理佢啦。咁我都冇辦法，因為屋企成員喺度，咁我梗係扮到自己真係好似好勁咁。其實梗係驚到震啦，唔使講啦咁樣。咁因為我都未接觸過佢咁強勁啊。咁啊到我每況日下啦，無論經濟啦，無論身體啦，無論屋企嘅成員發生好多爭拗啦。甚至乎可能舞刀弄劍啦嚇，好嚴重。咁直至到有一次第三次，佢就幾多年前啦，又同一年。唔係同一個月。同一個月。嗰陣時咧，我啱啱我屋企人咧就染咗流感，就唔係新冠。咁我就惹咗我，咁啊搞到好嚴重啦。咁咧成8日都未好翻咁樣。咁跟住我就無端端嗰日嘅晏晝咧，又係同佢 collect 嘅。嗰陣時係3點幾。嗰陣時好嚴重啦，晏晝先嚟嘅。我唔知道，佢夜晚都試過出現過7點幾。咁跟住然後咧，我就覺得佢好強啊，因為朝頭早咁晚太陽，佢因為我間屋好光猛嘅，咁晚太陽佢都咁勁，我真係覺得佢。關事嘅。我分日頭夜晚啊，即係唔通聖誕啊唔撞鬼，清明先至撞鬼咩？咁所以只不過呢個係自欺欺人啊！日頭太陽晚又冇鬼啊，個樣。咁我通常覺得佢係夜晚出現嘅嘛，嗰啲道聽途說嘅嘢嚟嘅。係啦。咁跟住然後咧，佢就同我講就話你搬唔搬我就搞你啊！即係搞到你冇命啊！咁有冇意思啊？咁你點答佢啊？咁由於嗰次就係因為成100日都未好嘅時候咧，火都嚟埋啦。係啦，真係上火啦。係啦。因為我曾經記得咧，有一個師傅咧就同我講，即係如果你去到好驚嘅時候咧，你就冇理佢咁多啦，就直頭真係令到自己諗啲乜嘢都上咗火，令到你嗰度火加劇。咁跟住我就同佢講我即係我乜佢啦，梗係啦，炒黑。我話乜佢啦，我話你夠啦，我話你唔好再搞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我唔識你，我唔知你邊個。總之我買咗呢間屋咧，就係我哋嘅咁樣。我話得，如果我搬都得，你就同我買咗呢間屋，我咪搬咯咁樣。即係我同佢 connect。哇！咁你賴嘢，佢真係同你買咗間屋，俾啲陰司紙你咯，你點使啊？咁佢應承我，佢用過啲咪陰司紙錢咯，同你買咗佢咯。唔係佢同我揾個人幫我買咗佢，即係揾一個人翻嚟，我唔理佢咩方法啦，迷暈佢又好，綁架又好，總之買咗我呢間屋。跟住佢話好咁樣，應承咗好嘅喎。跟住我唔理，總之你幫我買咗，我咪搬咯咁樣。咁我以為又以油制乾，咁佢應該要買到時間啦，係咪先？跟住冇幾耐都係叉緊落去嘅，咁直至到咧好翻啦。咁有一日咧，佢就夜晚7點幾，即係睇屋，又嚟睇屋，又係嗰個方向咁樣過㗎。跟住咧，今次就離譜到咧。我以為有買家嚟睇屋啊，佢唔係啊，冇買家嚟。你咪叫佢話好，佢應承咗你揾買家嚟睇㗎嘛。係啊，即係大隻講啊。係，跟住佢又嚟到咧，佢直接咧，因為嗰次咧係我太太唔知係煮緊飯啦，定係點？即係我屋企人得我同佢喺聽嘅啫。咁佢就同我講就話，我都係睇緊電視嘅，因為個電視好開揚啊，睇晒兩邊窗咁樣。佢就同我講就話你話搬嘅咁樣，即係撩我反撩我，你話搬，我話你話搬，你同我講，即係而家諗翻你都有道火啊！我話你同我講話你幫我揾租客，即係幫我揾買家噶嘛，你話搬我咪搬咯。你而家乜都未做，你同我講咁多嘢咁樣，即係同佢 connect，即係冇辦法嗰下。咁當其時咧，我哋呢個做法嘅時候咧，我就話唔搬，但係其實我哋咧一家大細已經喺台底咧。喺屋企出邊，每一次都喺屋企出邊，唔喺間屋嘅，就傾咗。我哋差唔多時候咧要揾地方搬，跟住就搞唔到啊！因為我問過好多師傅啦，咁問漏咗一個，係就係龍哥啦，係啊，真係幫你唔到啊！你有鑊嘢真係。
咁咧呢件事咧，咁我哋就搬咗啦。咁我哋以為呢件事搬咗，咁我哋冇人喺屋企咪掂當咯。咁確實我哋冇人喺呢間屋裏邊，冇租啊冇買嘅人喺裏邊咧，乜事都冇嘅。直至到嗰陣時隔咗半年至1年到啦，咁有個租客就我朋友嚟嘅，啱啱喺英國翻嚟，咁佢就同我講就話可唔可以有屋租俾我啊？我以前間屋咧就搬走咗嘅時候咧就冇話有人住咗啦咁。我好啊，平平地咪租俾你先咯，頂住檔先啦一個人咁。誰不知咧，佢入咗去嘅時候咧就會一陣間唔水有問題啊咩有問題，算啦朋友冇所謂啦。佢隔咗2個禮拜，咦點解唔揾我嘅？我覺得好奇怪，日日都揾嘅喎。咁消失咗啊？唔係，原來佢入咗廠嘔血，無端端。咁我就覺得好奇怪，點解你會嘔血嘅？佢話唔知咩身體唔舒服，總之住咗2日就出咗3日就出咗事啊！我以前裝修啲師傅咧就3日有搞事嘅。真係好勁3日真係好勁喎呢件嘢。咁咧曾經有師傅同我講咧，呢個係精靈嚟嘅。係啦，就係呢一句真係相識太遲。係啊，我想會佢哋唔早啲同我講，我就係嗰陣時，我有同阿許小姐講，我真係未見過高手，我你可唔可以 delay 呢班機？為咗你呢單嘢 delay 呢單嘢冇化算計個條數，所以下次請早個人。係啦，咁跟住然後咧，咁我就話咁不如咁啦。你搬去第二度啦，如果你真係唔舒服咁樣，費事累朋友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冇幾耐個租客就入咗嚟住，新嘅，但係佢正常人嘅嗰幾日，亦都俾晒租，但係水電煤咧嗰啲咧，佢就即係每個月俾啦，傾晒咁樣，無端端隔咗1個月度，佢啊水電煤唔交喎，嗰啲咁嘅嘢啦，喺度搞事喎，即係失常。係啦，總之又失常，咁我哋就覺得點啊？係咪真係冇人住嘅時候先乜嘢啊？咁樣。咁啊，曾經咧我都接受過一啲電台啦，甚至乎係某啲訪問啦，我都有講過呢件事。不過好奇怪，我同啲師傅講完之後咧，佢就同我講好啊，我幫你 follow up 啊咁樣 follow up 之後，跟住無疾而終。咁我就覺得好奇怪，點解咧咁樣？跟住完咗呢件事之後咧，咁我同我太太講，我睇下啲 YouTube， 咦唔係喎，我嗰陣時睇咗個節目逼多乜，係啦，係啦，咁阿波。介紹過阿龍哥，咁佢係專科噶嘛，專攻專責噶嘛，個醫生嚟噶嘛，可以權威啊。係啦，但係個問題係我揾唔到佢喎，咁啊點咧？咁我就突然間諗起，因為我太太咧係識阿博嘅，咁我就話不如咁啊，你嘗試下幫，因為我真係唔識阿博嘅，我喺呢度咧，即係我雖然背住佢啫，我真係好多謝阿博嘅，其實佢唔識我嘅，基本上咧我冇諗過咧佢會即係無私咁樣咧，就幫我 follow up 咗咧呢件事嘅。佢幫咗好多人嘅，佢幫咗幾個好多人都掉咗過嚟各樣嘢。個案嘅，佢 OK 嘅。係啊，我覺得真係好多謝佢堅嘅。雖然我唔識佢，叫佢做博爺啫。係啦，即係好多謝。其實佢係做咗好多善事嘅。咁跟住我同我太太講，不如你同佢聯絡啊咁樣。跟住咧我冇諗過1日之後即刻聯絡咗。跟住然後咧即刻俾咗你哋資料啦。咁我揾咗許小姐啦，我都好多謝許小姐咧。就好聽到好牢嘈咁講翻呢件事咧，跟住就 follow up 俾你啦。好似有你講冇佢講。係啦，咁由於咧時間嘅關係咧，即係好似見律師咁樣啦。15分鐘之內要講晒嘅咁樣，當陣時。咁我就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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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講晒之後咧，咁我就叫佢轉達俾你啦。咁轉達俾你嘅時候咧，即係你都喺個電話當中都話我有4隻嘅嗰啲嘢啦，嗰啲 grad 啦咁樣，嗰啲鬼啦、靈魂啊，好乜都好啦。咁佢就話個時間咧。係真係同我住村屋個時間吻合㗎。當其時我係住村屋，我以前未住過村屋㗎，我係住樓嘅，我住對面海嘅，我係未住過㗎。當其時我住村屋嘅時候，確實因為喺個親戚嗰度啦，咁我哋又冇得拜神啊，拜乜拜物啊，冇啦，因為間屋唔係我哋㗎嘛。咁喺嗰個時間裏邊咧，確實咧係成日都經過啲村屋啊、停車場啊、橋啊啲咁嘅嘢，好夜翻啊咁樣。咁我冇諗過會喺嗰段時間咧會撞到嗰啲總經理啦。可能過程當中由2019年到嗰段我發生事之前嗰段時間咧，係真係撞到啦。咁你曾經有講過啦，係有4個嘅。咁你又確實有啲嘢又吻合咗，就係就確實係令到我唔順啦，又或者令到我身體好差啦。即係其實你問我咧，我以前好強嘅，係強到咧曾經。梗係啦，可以同鬼 connect 嘅。梗係強啦，唔係個個做到嘅。係，咁曾經有個師傅啦，上某節目有講過，某幾個特徵嘅，有某3個特徵嘅。咁我即係同靈界可以溝通咧，某3個特徵嘅。咁我有其中有2個嘅。
咁我有曾經有同過嗰個節目主持人講過，我話有其中有2個特徵嘅，咁你係吻合嘅，因為我唔識佢噶嘛，咁佢講我咪聽咯咁樣。咁啊講翻之後啦，咁之後就上咗嚟，你幫我調教咗第一次嘅時候咧，咁確實係個人係冇咁重嘅，同埋開始有啲靚咗好多而家。多謝。咁啊開始好轉啦，脾氣好似溫順咗啲。係咪啊？開始好轉啲啦。咁點解我話有啲分別咧？因為我除咗自己有份工之後咧，我自己都有啲生意嘅。咁雖然我係專業人士，但係咧到最後咧，我發覺咗有啲生意上，無論工作上啦、生意上咧，明明我可以可能一個月或者一年賺好多人哋嘅好多錢，但係無端端係無疾而終嘅。容許我舉個例，譬如話你做一個生意，咁你明明俾生意我做嘅，阿龍哥你識我嘅，無端端阿龍哥失蹤咗喎，唔知去咗邊度，跟住就冇咗。但係其實嗰樣嘢傾到已經簽約㗎啦，好多時嗰幾下咧好多次，我諗最少有7至8次。即係之前咯，未識我之前係7至8次，咁我都識咗我之後咧。識咗佢之後，有開始咁啊唔係有好轉嘅，不過就即係慢慢漸進論啦，其實係好咗嘅，確實係你發覺咗有啲比較，當然啦係慢啲啦，因為你所講嘅調教完之後，因為嗰4位grad 啦，即係嗰啲神怪嘢啦，咁始終都係好似一個癌症咁，唔會即刻康復噶嘛，都要調教噶嘛。咁因為佢只不過斷晒你之前啲米路，你急再重新搭橋鋪路，咪要時間咯。係啦，即係慢慢調教。但係因為你之前你嗰陣鋪排好晒㗎啦嘛，即係你阿媽懟起筷子係夾㗎啦嘛，已經安排好晒。咁而家嗰啲掃晒之後，你重新仲要去揾即係餐樓啊，揾邊度啊，睇餐牌啊，咪要等時間先至再起筷咯。係啦，唯一嘅分別就係呢一樣嘢。即係所以我就話個分別就係個時間好吻合，即係發生個事，你講嘅時間啊嘛，係你講係8年前，時間係好吻合。當其時我真係住村，冇咁認真喎。咁都喺心裏邊嘅，在心中啦。大家男人老狗，明白收到。係啦，所以我先話有龍哥冇奔波啫嘛。呢句係執人口水味，呢個私人性嘅，我自己講咗，唔係私人性嘅。係啊，呢啲係行貨嚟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到最後咧，我自己覺得係時間吻合，同埋你話嗰每邊有4個嗰啲咁嘅 grad 咧，亦都係吻合㗎，有啲嘢都，同埋會令到我越嚟越低啦，嗰個情緒、脾氣啦、經濟啦、其他樣嘢，即係我從來未試過喺一段短時間，由2019年開始到未見你之前啦，我當2024年啦，係嚴重到我用插水嚟形容啦，抗爭抗疫乜都齊晒啦。即係有冇攞金牌啊？插水跳我相信我已經攞咗10面金牌嘅。犀利。係啦，好犀利！我未曾人生咁耐未曾試過遇到呢啲嘢啦。不枉此生。係啦，即係你話我有見過呢啲嘢，但係不至於去咁夠薑喺我面前咧，係出現過起碼6次咯。你覺得你係老幾啊？咁夠薑喺你面前。因為我以前試過做某。調翻呢句説話，我講就得。你阿媽你班友咁夠薑喺我面前出現，真係找屎啊！係啊，我話真係咁夠薑啊！係啊，你何德何能講呢句説話？因為我真係你有班門弄斧，你真係找屎啊！唔係我係你個 Mindy 嘅徒弟仔嚟嘅啫。咁咧因為我以前咧試過做一個大學裏邊咧，都遇見過好多呢啲神怪嘅嘢，好嚴重，亦都見過，但係未遇過呢位小姐咁嚴重，係直頭咧，大家真係可以 call 到咧，好似識咁嘅，但係其實我真係唔識佢噶。就算個節目主持人話我識佢咧，其實我真係唔係識佢噶，即係唔好，我直頭係第一次見佢嘅，但係我冇諗過佢真係可以強到咧，大家好似你死我活咁樣，即係我覺得係嚴重影響咗我成家人。到最後，真係早啲講啊嘛！好彩揾你幫手，不過我都係有嗰句啦。由於你時間關係要飛翻去挪威啦，所以咧我都好重要嘅。好想你如果有數嘅，上嚟望一望機票都仲有數嘅，我會打個算盤，但係一卡個條數都冇數嘅，唯有走算把啦咁咯。等我哋退庭商議咧，去諗諗啊！都唔使退庭商議啊！你啲小菜一碟，係嘛？喺我心目中都冇猛嘅。我就講你嗰句，何德何能喺我？我哋唔係成哥嘛，我哋唔係成哥嘛，我哋 sport title 嚟㗎嘛。咁而家學你話頭，咁你都唔喺嗰度住啦嘛，係咪？但係據聞啊，嗰次我接受一個訪問嘅時候咧，話你接受咁多人訪問。唔係，有2個訪問啫。接受2個訪問嘅時候咧，
咁我唔好講邊個頻道啦。咁我同節目主持人溝通嘅時候咧，咁節目主持人係聽到咧，嗰位小姐係喺我左邊同右邊咧，都會有啲喊聲同埋講嘢聲音。但係當其實我係聽唔到，但係佢有問過我一個問題嘅，就話究竟你而家左右有冇人？我話冇，我全部屋企人出晒廳㗎啦，已經連隻貓都出埋廳，幾隻貓。我話得翻我自己一個對住埲牆，好似而家咁後邊有埲牆。但係當其時咧，我講完呢 part 嘢之後咧，我再出廳，我同我太太講：你摸下我，點解我成身都凍嘅？跟住，但係我從來未試過，就算同人講電話都唔會。跟住我睇到係喎，凍嘅，冰凍嘅咁樣。但係節目主持人當其時佢問完我呢句之後咧，我先再出廳嘅。跟住然後我就話：咁我真係全程 rewrite 再聽翻咧，係聽唔到嗰個小姐嘅聲音。亦都聽唔到呢啲嘢，但係佢哋全部人都聽到晒。但係我就覺得好奇怪咯，即係佢。你有冇唱翻一句飲翻杯冰凍啤酒？有，我想好過日曲嘅氣量夠咁啊！冇錯，即係我咪凍咗咯，所以隻手你話。冇錯，咁即係我都係嗰句啦。由始至終真係揾得你太遲啊！即係可能機緣巧合啦。緣分未到。好彩阿波即係幫手去揾到龍哥。如果唔係，真係我自己根本咧，我都冇乜。翻轉咗本末。導住咗啫，我都想揾你嘛，但係揾唔到咪得個 Facebook，我又唔用 Facebook 㗎，我年紀大。我費事即係你咪點解啲女仔揾你，所以唔交電話？香港咁多師傅各樣嘢係咪先啦？咁我又唔係住喺香港，我係住喺挪威嘅各樣嘢，咁我永都係隨緣啫嘛。咁我都話頭當時人揾到我，又未必一定幫到，亦都未必話幫唔到，即係只不過大家平常心態 OK 就 OK。所以我呢啲係貨真價實，係得就得，唔得我亦都會當事人講。另請高明啊，幫唔到。咁所以咧，我都係嗰句啦，真係好多謝幾個人嘅，阿博啦、許小姐啦，同埋阿龍哥啦、阿龍嫂啦。多謝你太座就得啦，咁默默支持你真係。都係多謝我太座啊！你咁嘅脾氣，你頂得你住嘅都係算係咁㗎啦，真係。咁所以咧，佢個層次比我仲要高。係咪啊？佢深度啲啊，忍到啊。睇得出㗎。第一次我同你講咩啊？哇！你阿媽你咁嘅脾氣咁揾緊各樣嘢諸如此類，你阿媽仲犀利過秦始皇咁一言堂咁。係咪？你話東佢都唔中係西嘅，咁都頂得你住嘅，都算係咁啊！不過而家個面口係真係唔同咗，呢次即係好似長和順和咗好多，個人真係冇咁猛，冇得扯到咁緊啊！呢個係事實嚟嘅，個面口真係相由生生就咁嘅，所以就希望你打後咧就可以麻煩嘢就算 Q 數啦，2019、2020、2022已經過息啦，咁啊希望打後咧啲嘢順翻晒之後啦。咁如係下一次，如果我再翻嚟嗰時仲未解決嗰壇勁嘢嘅咧，咁等我啊！放心，我都想睇下你個。你等我啊，係睇下佢點樣招呼咗睇下點樣穿透身體，穿透你我嘅身體，就睇下佢點樣透明度，仲及佢靚女唔靚女添，各樣嘢嚇。靚㗎，靚㗎，各花入各眼啦，或者。靚靚地咯，係咁啊！到時嗰時咧，再會一會佢，睇下佢就咩情況各樣嘢。係咁啊！呢一集啊，多謝你啊，講到都差唔多，你啲講得好詳盡啊，好詳細啊，各樣嘢。咁啊，多謝你同我哋啲聽眾分享呢集嘢啦。嚇，咁啊，希望下次如果有機會嘅會嘅，咁我哋呢一隊嘅攝影隊咧落去拍攝埋咧，再放埋出嚟咧，咁就不得了啊！好，多謝晒啊！唔該曬，唔該曬，多謝，跟住點晒啊！真係唔錯喎，真係面口係好咗喎，係嘛？係啊。